然後我今日咧我就介紹我一個買咗嘅皮膚啦，我就覺得咧佢都幾型嘅。我就係買咗呢個皮膚啦，呢個皮膚咧都幾有型嘅。嗱，我使咗成1個月先買到。然之後咧，最搞笑嘅就係咧，我覺得佢都幾型啦，爆喎。第一個咧，我覺得佢就有啲刑事性啦，個皮膚，因為咧，刑事性就係咧，有時咧咁樣瞄準，佢係會成咗你一咗。哇！咁呢個你要試呢隻吧？我知啦。嗱，然後咧個我挑選一個東東，就係咧，又係超級遠嗰度，最後嗰度咁樣轉出嚟。都冇個子彈。咁樣咧都幾好笑，咁樣好似會。嗱，然之後咧佢就冇噶啦。咁今日我嘅片就到咁多啦，拜拜。等個喺最後之前，我要問下佢一啲東東，就係你輸唔輸？我先要咁樣，而家係大家，陣間就知道點解咁樣問嘅，佢有緣。